跟住咧就會示範點樣去換針啦。咁針咧就會喺呢個位置啦。當我哋支針可能斷咗或者需要換唔同 size 嘅針咧，咁我哋就可以攞根基一個貼片仔啦。咁就喺呢一個位置。我哋就可以攞支針出嚟啦。咁每一支針咧，其實佢都有唔同嘅 size 啦。咁其實會刻咗喺呢一個位置嘅。咁通常就會係11號啊、14號同16號嘅針嘅。咁視乎你跟嗰個型號唔同啦，有啲會全部3支都會係14號嘅。咁14號其實都算係一個中間嘅，普通你平時車縫會用到14號啦。如果咧呢一支就會係14號啦。如果我哋會有啲幼身啲嘅薄身啲嘅布，我哋會用幼針啦，就係11號嘅。咁我就會示範點樣去換支針啦。咁頭先扭鬆咗螺絲啦，就可以將支針攞出嚟。咁然之後喺同一個位置啦。咁記住啦，其實針咧會有家用衣車針會有一邊係平嘅，咁一邊咧就會係圓嘅。咁記住啦，圓嘅一定要對住自己嘅，平呢一邊向住對面嘅，向住入邊嘅。咁喺翻同一個位置啦，就將支針擺到去最高位置啦，一定要擺到最高。如果你太低嘅時候咧，支針太落嘅話咧，就可能會拮到入邊花咗噶啦。咁記住啦，一定要去到最頂嘅。好啦，make sure 係真係去到最頂咧，咁我哋而家就可以扭翻實頭先嗰粒螺絲啦。咁可以再用呢一個貼片咧，就加強扭翻實佢嘅，咁樣咧就好快就完成咗換針嘅步驟啦。咁跟住咧都會示範我哋根基其實有一支雙針嘅。其實雙針主要咧就會係做一個裝飾嘅效果啦。咁我哋會用2條線去分別穿落2支針嗰度，做一個裝飾嘅效果嘅。咁都係啦，換針嘅時候啦，我哋都係扭鬆嗰個螺絲嘅。咁將原先嗰支針就攞落嚟啦。雙針亦都一樣啦，呢一邊就係扁嘅，對住自己呢邊就係圓㗎啦。其實換法同普通單針係一樣嘅，只不過佢下低有2支針啦。好，都要係去到最頂啦，跟住就扭實佢啦。好，扭實咗之後啦，咁我哋而家可以開始穿線嘅步驟啦。好，咁穿線咧同普通穿線其實一樣嘅，係啦，跟翻呢一個指示啦，咁樣。咁記住啦，由於呢一個雙針咧就因為有2支針喺呢一度，所以我哋雙針嘅時候就用唔到穿針器嘅，一定要係自己人手穿嘅。咁首先我哋會穿咗由左邊呢一支針先啦。好，穿好第一條線之後咧，就再攞另外一個線啦。咁就根基咧會有一個線軸嘅，咁我哋會將佢擺喺呢一個位置啦。然之後咧，咁唯一唔同嘅話，唯一唔同嘅咧，其實就係呢一個位置啦。咁正常我哋一定要穿呢一個位置嘅，但係雙針嘅時候咧，我哋有另外一條咧，即係呢一條右手邊呢條咧，我哋就可以唔穿呢一個位置，唔穿呢個勾仔，咁我哋直接咧就穿落嗰個針窿嗰度嘅。好啦，2條都穿好晒，咁我哋起靴啦，就將2條線咧都擺向後邊啦。咁底線咧，其實我哋仲用1個就 OK 㗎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示範下雙針嗰個效果啦。咁記住啦，雙針其實就係主要係做一個裝飾嘅作用啦。咁我哋唔會揀啲太複雜嘅圖案去做嘅，主要。
咁就係、可能係啲直線啦、人字啊，或者可能呢一啲咁嘅花邊都 OK 嘅。咁或者我而家試下直線先啦。咁就扭去2號啦，睇翻啲疏密負責係咪自己想要啦。好，咁就可以開始踩腳踏㗎啦。咁其實咧就會同時間兩支針咧就會同時間會車㗎啦。咁呢一個咧就會做到有2條線嘅效果啦。咁呢啲係一啲可能你改衫啦，咁可能喺啲邊位咧，其實可以做到呢一個裝飾都幾好㗎。咁另外咧就可能會有啲特別少少嘅花邊啦，譬如係可能用人字啦。咁其實佢簡單嘅花款咧做出嚟有2隻色嘅唔同咧，其實都會幾得意嘅，做一個會比較特別少少嘅。咁留意翻啦，如果你揀呢啲有闊度嘅花嘅時候咧，一定要留意翻呢一個唔可以太闊嘅喎，因為如果太闊咧，有機會支針咧就會撞到嘅。咁我一定首先要試咗個闊度係咪啱先，如果冇問題咧，我哋先至踩嗰個腳踏嘅。咁呢個咧就會做到一個裝飾嘅花邊啦。